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兩個細路去旅行。14日嘅新潟篇咁長嘅旅程，買咗啲咩呢？哇！因為呢度係旅程嘅尾聲啦，即係最後一日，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做個總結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兩個細路去旅行新潟篇。我哋介紹一樣嘢，一樣 only one。呢個薄荷糖嘅特別就係佢可以用積衫嘅方法嚇，咁特別嚟整糖。呢個喺鹽澤買嘅。如果大家聽我講 comment like share，同埋撳埋個小鈴鐺俾埋心心，我就會覆你哋。如果你第日都想去長江玩嘅話，我俾個地址你哋，你自己去買呢個薄荷糖，好好食嘅。我食咗幾粒。好啦，我哋宣布今日新潟篇正式14日嘅新潟篇正式完畢。